又有葉浩姐、拍拍。首先，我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一間嘢食，依家係咩啊？考下你。添好運。添好運啊！咁咧今日咧就嗌咗好多嗌咗排骨飯啦，跟住呢個好似咩嚟㗎呢個？呢個叫做糯米雞。糯米雞，然後跟住，然後有呢個叫山竹牛肉。係。然後跟住有呢個叫咩嚟㗎？呢個咩？粉果。粉果，然後有蝦餃，然後最後呢個係鹹水角，同埋有呢個炒麵。咁咧，首先我就試下個炒麵先，豉油黃炒麵，咁就梗係有豉油㗎啦，有豉油味嘅，咁試下先，應該都幾好味嘅。好好味，佢真係真心嗰個豉油咧幾好食嘅，同埋咧，見下佢芽菜係好食嘅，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個份量都算足夠嘅。然後排骨飯我唔理解啦，大家都可以求其啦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咧，我咧就食個麵，再食多一陣先，陣間就再介紹埋呢度其他點心就係咁。陣間見，拜拜。咁所以我想係啦，咁咧跟住我而家咧，我個麵咧就暫時唔食住，我就試下食粉果先。帶動到觀眾對你嘅回憶又，啲評審又對你嘅回憶咁啊！咁呢個帶動又帶動好幾陣，你話一要用羹嘅，等陣先。試下啦。因為咧，我就覺得佢裏邊咧有空，咁咧，不過佢裏邊咧係有花生，然後有少少辣，嗰個味咧，葱同埋嗰個辣咧，中和得超好啊！OK，食埋最後嗰啖先。大家諗下，跟住我食咩點心好啊？鹹水角咯。呢個。係啊。同一時間咧，因為你好想 feel 個拍攝左右搖，你一睇咧已經知道鹹水角係好食啦。成日你轉左右搖，因為用咗好多呢啲 balance，咁會令你成件事更加 contracted， 就更難去鬆嘅。要俾自己喺一個 more naturalistic 嘅 position 咧，就會幫到個 situation。得咗成個先。明白，叫喺度。明嗎？好啊，會好多水㗎。好似唔夠氣瞓唔到咁咧，我以為你琴晚唔夠瞓。你睇。突然間升呢一度，幾脆？人咧就會喺中間特登去做。即係咁樣係炸得好好㗎。但係其實係咪？做得多係越好嘅。你睇我哋試下睇下入邊。試下先。做得多咗啊！中意你把聲好咧。哇！呢個真係好脆喎！而家都仲未咬到喎。嗰個中音靚。真係好脆喎！你個感情又靚，你純粹咁唱，你一定會唔係淨係歌手咁簡單，你真係可以當歌手，你已經係一個歌手。有咩好啊？佢入邊係咩嚟㗎？本來咧，我係諗住入邊係啲咩嚟㗎？因為你鹹水角，但係咪正唔正先？係㗎，係嗰個鹹水角。係正嘅。係得嘅。係得。俾大家睇下。正。可以㗎，呢個鹹水角。咁我食埋佢係我嘅呢個同大家介紹呢個同埋蝦餃，咁就係咁。好啦，咁陣間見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啱啱咪食完呢個叫做咩啊鹹水角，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啱啱咧就食完鹹水角啦，我而家就食蝦餃啊！蝦餃咧就應該有啲蝦喺裏邊嘅，係咪？冇錯。我覺得都成個，試下先。包括返工、分批放工、復工同在家工作，同埋為喺惡劣天氣下仍必須當值嘅僱員作妥善安排。僱主亦應體諒同彈性處理，確保僱員嘅權益同安全。詳情請參閱有關工作守則。好好味嘅，啲蝦咧，咬下咧，都感覺到嗰啲蝦
跳出嚟，係啦，到3萬啊。都3萬。OK，咁啦，我而家我揀下嘅名先。好，咁我又撳。陣間先。同埋咧，其實仲有樣嘢想講，同埋咧就係呢依間鋪咧嘅人咧好貼心，佢哋特登整個窿窿，即係可以點啊？可以攤翻啲，即係啲凍風可以入去，可以攤一攤啲嘢食，咁就你食嘅時候就唔會哇好熱又要攤凍，就唔使啦。好啦，咁咧我而家咧就會食山竹牛肉啦。山竹牛肉咧係我所有點心裏邊最中意食嗰個點心嚟嘅。呢咧山竹，咁咧我就試下先。通常咧山竹牛肉咧係有啲肉啦，再加埋啲葱啦，再咁樣搓勻，好多汁啊，好多汁啊！滴一滴佢先。咁咧而家咧就試下啦。呢個黃色咧就係山竹啦，試下先。好好味喎！呢個就係裏邊山竹牛肉啊，呢個就係裏邊啊。同埋咧，佢嗰啲葱咧都好味嘅喎，嗰啲葱都足料嘅喎，係啊，幾好味㗎都。咁咧我就計過佢呢個啦，咁咧就係更加圈，拜拜。OK， 咁咧跟住咧我哋咧而家咧就會介紹糯米雞，咁咧我而家就執得啦。係咁嘅糯米雞原來。咁咧而家咧就試下糯米雞啦。呢個係用粽葉嚟包嘅，咁而家咧就試下啦。呢個係用荷葉嚟包嘅，試下啦。好好味，冇骨㗎，佢呢個真係冇骨㗎。哇！好好味，好好味真係，好好味。又抵食，份量又多，抵，認真。好好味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咁就咁啦。係啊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好啊，咁就咁啦。今日嘅影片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